好多人唔係買唔起樓，而係一直喺度等緊最低位。好多人仲喺度糾結緊一個問題：而家究竟買唔買樓？樓價仲會唔會繼續跌？你要睇得明政策一個信號，你就會知道真正要諗嘅已經唔係樓價跌唔跌，而係趕唔趕上下一輪一個升浪。高層已經將樓價止跌回穩當成咗一個完成政治嘅任務，唔再單純依靠市場自然嘅調節，而係一定要做到嘅目標。其實最關鍵嘅信號我哋已經接收到嘅。首付由30%直接降到1.5%，你要諗下，如果政策覺得樓市會跌超過15%，一跌首付就冇晒，直接變成負資產，銀行邊會夠膽借錢俾你？呢個政策其實就話俾我哋大家聽，樓價唔允許再跌穿底線啦。現實更清楚，深圳、上海部分地區樓價已經回調接近30%，呢個已經係摸到銀行嘅一個壞賬紅線。樓市話俾我哋大家知，樓價再大跌就會爆發金融風暴。所以咧，今次嘅政策表面上係救樓市，實際係守住金融嘅一個安全底線。大環境依然好明顯，物價慢慢喺度上升啦，貨幣持續放寬，咁多錢流咗出嚟，一定要有一個去處。能夠承接咁大嘅資金，依然就係房地產。未來嘅樓價唔係升唔升，而係幾時升，升幾多。而家係咩時機呢？首先首付15%，利率歷史最低位，各種補貼托底，呢啲都係一個常態。因為觸發到底部先會出咁嘅政策嘅組合拳出現。好多人買得起，好多人唔係買唔起樓，而係一直喺度等緊最低位。但真正嘅最低位永遠都係事後先會知道。等你確認到最低位，樓價已經靜雞雞咁上升翻去啦。所以如果你係剛需嘅或者改善嘅，又可以承受得起風險嘅，係咁而家真係要認真考慮出手嘅一個時機啊！